大家好，我係3B 班嘅張千穗。今日我會介紹我最鍾意嘅交通工具。我最鍾意嘅交通工具係飛機，因為飛機可以帶我哋周圍去。例如日本，如果你搭船嘅話，要10幾個鐘。如果你搭飛機嘅話，你就要坐3-4個鐘。飛機又有飛機餐，又可以睇電視，好豐富啊！你哋有冇搭過飛機啊？我嘅分享完畢，謝謝大家。